Hello，我係思思，今日繼續玩 Inconvenient。今日星期五27號，今日落雨喎。睇下今日落雨係點樣先。地下跌咗包嘢，執返起佢。睇下個箱係訂單啦，都係要執返。要紙杯5個，紙盤10個，紙巾15個。咁就去揾紙杯啦，睇下有冇先。喺呢度呢個架呢，就話要有小調整，要將啲洗衣粉啊、清潔劑啊放喺高啲嘅位，因為太低呢就唔好拎，所以可能賣得唔好，所以就要處理一下啦。咁啊，順便執下啦。咁將佢放晒最高啦。咁就揾到啲紙碟啊、紙盤，然後繼續睇下啲貨架。咁呢一度呢，就話呢啲商品呢已經貼咗啲新嘅條碼啦，然後要放返上去貨架。都係打工仔日常啦，要煲返啲貨返出去。咁就有客人嚟啦喎，咁就開咗門先。係直美啊！直美話佢嘅初稿已經完成咗啦。佢話佢想要呢個月華面霜啊，但係冇缺貨。紙巾都揾到啦，咁缺貨就打俾物流啦，梗係。睇下先，追加商品，哇，超多，都係訂晒係啦，都係。跟住睇埋個壁布版啦。佢都係話要訂多啲貨啫，訂咗啦啱啱。佢話因為交咗個初稿啊，所以要慶祝整呢個食譜啊。秘密材料係啲咩呢？佢就話要少少酸味嘅。我問下田螺燒係點樣做啦。佢話有啲豆腐啊、茄子啊嗰啲啊，然後將啲醬汁撈上去就係啦。佢話我話唔識醬汁喎，咁點呢？佢就話打電話俾小智嘅奶奶問下。
咁就去打個電話先。凌晨打畀阿文喎，唔知會唔會聽電話嘅咧？誒，唔使瞓覺喎佢哋。佢話佢安靜咁飲緊茶，冇瞓覺。佢話要用天之味甘柚之春啊！我咁就揾下先，揾下呢件商品啊！天之味喺度，天之味甘柚之春，我畀咗佢啦。問係咪真係可以做到醬汁呢？嗱，問個小智奶奶啦，係得嘅。哦，有貨送到嚟。唉，見到啲貨就頭痛啦。真係收返啲貨啦。我記得佢話要個月華面霜嘅，揾下睇下有冇先。有啦。咁就問下佢要唔要啦。係啦，物流嚟咗啦，你要唔要個面霜啊？佢話係要，好啦，咁就畀佢啦。你就話我太天使。好，畀錢。呢個係芝士係咪？唔記得咗呢個啊，呢個豆腐好似唔係好記得。有個面霜。你去見到個生意興農婦喎。呢個係阿老大送嘅。我係今日我叫司機送去接佢喎，佢自己走。跟住呢，執貨呢又見到啲紙杯啦。你今次到呢個奇怪嘅人出現啦。你今次呢就好快咁揀完啦，就畀錢。咦？你打一次喎，係敏感喎。要拎開佢啦。原來佢識講嘢㗎喎。你見到啲碟啊？我以為我哋認得佢啊。你係邊個啊？佢就話係傳說中嘅王子，叫宜川準啊。然後因為我好奇咧，係 search 下睇有冇真係有呢個人，係虛擬嘅。
都係揾唔到，係冇呢個人嘅。佢要袋喎，俾個袋佢先。小智出現啦！點啊？內心慌亂啦，梗係兩個都唔幫，佢認得佢啦。因為呢，小智嘅奶奶呢係聽佢嘅歌嘅，所以係認得佢。佢好興奮喎！佢一輪嘴講咗好多嘢，好興奮。佢幫佢簽咗個名，嗱，幫佢就係呢本書啦。呢本書嘅樣呢，就係佢嚟嘅，跟住佢都有買呢個面紗罐頭，快啲埋單俾佢走啊！佢應該係社恐人士嚟嘅。叫佢做王子殿下。哦，睇嚟小智好鍾意佢喎，鍾意到手都震埋喎。佢心不在焉喎，搵下小智去傾下偈先。你使唔使幫手啊？佢話馬上就得啦，但係呢，佢仲諗緊好多嘢。你得唔得㗎？送唔送到貨㗎？係話有啲係可以買，有啲可以唔使買。然後呢，就叫我哋幫佢執貨啦。但係呢，有啲唔係好明喎，問下佢先。有個好潦草嗰個英文係咩嚟嘅呢？好潦草嘅英文係清潔粉。好，咁再下面搵咗個清潔粉先啦。呢個係洗衣粉、清潔劑，應該係隔籬個清潔粉係啦。咁另外下面呢？呢個唔係好清楚喎，要打電話去問喎。佢就話佢個箱呢，仲爭呢啲1、2、3、4、5呢5樣嘢，3、4。貓貓醬油、味噌醬、米、手藝大師啦。朱古力、米啦，即係貓貓醬油、味噌醬，知佢要邊隻喎？拎住先啦，問下佢啱唔啱先。佢話本雜誌唔係最新一期，換返本雜誌先。9月啊，好，仲有啲咩係啱定唔啱㗎？佢話佢仲有一個清單可以買或者唔買嘅，都得。咁將呢啲貨俾小智咧，定係搵嗰件貨咧？將啲貨俾小智啦。
因為執貨執到好攰啊，真係太多啦，自己揾啦，唔知有冇揾到呢？揾呢一個貨呢，我係玩過第二次嘅時候呢，佢個清單呢係唔一樣嘅，會有啲唔同。然之後呢，係唔知係咪見咗明星呢，佢冇提我要25蚊 coins 啊，跟住我都唔記得咗，就咁樣找咗錢俾佢，唔記得咗個25蚊。不過都仲有一粒25蚊嘅，你都可以繼續去留蛋。睇嚟我執貨呢就執到亂晒龍啦，佢見明星呢就見到自己亂晒龍。係啦，佢就好鍾意呢個王子喎，呢個明星喎。咁不如叫王子做你嘅客啦。佢就話吓，咁都得，佢話好似得喎，係咪？佢話呢個 idea 真係實在太好啦。跟住佢就好開心去留蛋啦。跟住又揾到啲紙盤啦，放入去先。放完去出返嚟呢，見到老大喺度喎，佢問可唔可以幫下佢？有咩事呢？哦，呢邊有嘅護身符生效啦，佢唔係一個罪犯嚟嘅，但係一個陰謀人。佢就話你咁容易信人嘅，佢講你就信咁。不過都多謝佢俾個護身符我哋啦。仲有啲咩嘢要幫手呢？佢話首選係泡麵，但係想換啲新嘢食啦。佢就問如果做晚餐要喺300yen以內，想平啲嘅平價嘅冷凍食品有啲咩推薦？我就畀咗個日式煎餃佢啦，佢好鍾意啦。佢話架車壞咗，好，要埋單啦。佢就淨係買咗個煎餃啦。睇嚟老大今日得300 yen 咋。真琴想問老大啲嘢喎，問下佢咪咪嘅情況啦。佢隻貓，嗰日呢真係冇意思啊，揀咗個牛奶俾你。佢就話佢幾好嘅，仲俾佢摸添。呢隻貓啊，佢話幸運嘅方法呢，就係要打多啲俾認識嘅人，一個個打，咁就可以增加扭蛋嘅機率。阿姨嘅鬧交原因係因為佢唔想三抱啊，但係佢覺得呢，佢係時候要休息啦，佢就唔聽，所以就嗌交啦。然之後嗰次呢，又揾佢借錢，係等等啦咁啦之類。咁問下洋菜阿姨啦嘅事啦。原來呢，佢之前呢就係做呢個工廠嘅，但係呢執咗笠之後就嚟咗呢個便利店。咁佢呢，後嚟個店度呢就發生咗一場火災啊！唔知佢係咪因為呢件事咁啦？
就俾件事困住咗。最尾呢，老大呢就怪個店長啊，之前嘅店長唔好啊，因為搞到咁呢，佢就困住咗洋菜喺呢一間店度一世。佢就叫我搵啲冷凍元氣炸雞喎，因為佢好掛住阿洋菜之前整啲炸雞俾佢食，但我唔識整㗎喎，佢就叫我拎咗去俾佢啦，去整。仲有食油，咁就搵埋個食油俾佢啦。我就話將啲炸雞呢倒入去嗱。問佢點解會咁信呢啲護身符啊？點解咁信呢啲運程呢？因為佢好驚自己做決定嘅，所以佢就用呢啲身邊嘅事嚟引導自己可以做決定。炸完呢個炸雞啦，然後就拎嚟食啦。有冇俾錢㗎，老大？所以佢今日又喺度揾呢個預兆啊！佢每日都喺度揾。咦？着火喎，老大！老大，你搞到我哋我哋間鋪着火喎！我知道倉裏面有個滅火筒嘅，用滅火筒啦，咁細嘅火都仲係得夠嘅。老大，老大識唔識用㗎？老大，你得唔得㗎？哇！你想炸咗我哋間鋪啊？係咪啊？OK 啦嘛？熄咗啦嘛？你熄咗啦喎？個電器壞咗喎，點先？點解先？佢話呢，唔使我哋打啦，唔使報告啦。佢話係親自去打電話同佢講，係啦，順便呢就去和解啊！好啦，希望你哋唔好嗌交啦，和好如初啊！好啦，到第二日啦，火燭完之後嘅第二日，今日呢應該係最後一日返工嘅。今日星期六，8月28號。佢話呢間鋪令到佢改變喎，今日係最後嘅一晚。呢度有張紙留俾佢喎，睇下係咩嚟先。佢話喺啲麵包放錯位嘅，我將佢架區將佢放返去好佢，仲以為係啲咩嚟添，原來叫我做嘢。好啦，我哋塞返去啦。有啲麵包呢，成日都放錯，第一日又放落冰箱度。睇下塊板先，最尾一日佢哋就畫咗全部人喺度。咁要寫啲咩俾佢哋呢？
姐，我都想念你們啊，但係見都未見過啊，未見過就想念佢哋。跟住打個電話先，去打畀每晚都聽呢個嘅電台，恐怖電台，又去聽下啦。佢叫俊則喎，俊則拎咗佢個樂器喎，還返畀你阿爸。俊則係我哋嘅其中一個員工，係咪？係啦，佢係真琴啊，係返夜班嘅。佢就話：哦，原來係你啊，真琴。問下佢電話係咩事啦？因為呢個鎮越嚟越少人啊，所以呢，佢就整咗呢一個嘅卡片，呢一個嘅恐怖嘅電台呢，可以引起大家嘅好奇心，話唔定啲遊客會打電話畀佢。佢話呢，佢個電台呢，係因為收音機壞咗，所以呢啲遊客呢太多啦，佢就打唔到電話畀佢去聽個故事。啲人太瘋狂啦，就親自嚟佢嘅民宿度，咁就令到佢嘅民宿有生意啊。所以佢就話佢自己係一個天才，令到呢個計劃成功咗，可以越嚟越多人啦，個民宿都有生意。好啦，咁睇埋隔籬呢都係叫你清啲貨，清啲商品。今日最後一日啊，所以得一個任務啊，咁都係打工仔日常啦，將啲貨塞翻晒上去，拎翻呢個東京 POP 嚟水。有人喺度等咯喎，急王子殿下，王子殿下要啲咩呢？佢話佢嘅失禮行為啊，要道歉啊。佢係呢偷偷地搬到嚟呢度噶，經紀人呢就幫佢準備好晒啲嘢，但係呢，佢驚我認得出佢把聲，所以呢就唔講嘢。但係原來唔知道，我根本係從來冇聽過佢嘅歌噶，所以係唔識佢嘅。佢就話喺呢一度呢，喺呢間商店呢，令到佢呢可以重拾呢個吉他喎。睇嚟佢之前好大壓力啊，連吉他都唔想掂喎。佢叫我呢拎上次嘅冷凍蝦畀佢啊。佢話唔知喺第二度地方可唔可以買到，但係想喺呢個店度買，咁就拎返上次我第一日拎嘅冷凍蝦畀你啦。你鍾意呢個嘛？佢
佢話咧當時咧係唔想要蝦嘅，但係唔知點解我咧就塞咗個凍蝦畀佢，咁佢又唔好意思咯喎，咁佢就想不如就整嚟食啦，就問佢經理人點樣整，點知咧佢覺得咧煮嘢食好舒壓啊，一下咧就好鍾意啦，仲好好食添，係啦，所以咧佢覺得呢個奇妙嘅巧合咧，就要寫喺呢首歌入面。阿王子殿下，你仲想要啲咩啊？阿王子殿下話想要烤雞肉串喎。好啦，我搵畀你啊。烤雞肉串啊，得罐頭啊，自己串啦，自己攞支竹籤去串啦。佢話佢冇試過喎呢啲罐頭啊，自己試下啦。佢仲想講咩呢？佢就話知道我呢，今日就會離開呢一度噶啦。佢想喺側邊度食嘢喎，同埋作曲喎。佢話佢從來冇喺便利商店買呢個雞肉串食嘅。我唔知啊，你鍾意啦。我都未試過喺便利店買雞肉串啊。佢話咧，佢通常咧淨係食佢哋送嚟嘅，送到佢嘅休息室生魚片啊、螃蟹啊、魚子醬嗰啲高級嘢。我梗係啦，你係明星啊嘛，佢哋梗係買呢啲嘢畀你食噶啦。所以咧，佢而家咧就成日搵啲唔係佢成日食嘅嘢啦。好咁啊，雞肉串你鍾唔鍾意佢啊？佢話何止鍾意啊，仲好多汁添啊，又嫩入口即化。哇！即刻作到首歌啊，作埋詞添啊！應該要賣廣告啊！佢話咧喺呢間鋪改變咗佢啊，體驗到一啲佢未體驗過嘅微細美好嘅生活啊。譬如之前我拎畀佢嘅冰淇淋，佢就坐喺附近拎咗個雪糕喺度食，好悠閒咁食，冇攝影機，冇燈光，冇粉絲，淨係同個雪糕喺度慢慢嗒。你就未感受到咁多年嘅平靜。真人話唔知你完全係經歷呢啲咁嘅事啊，所以你先會沉默嘅。阿王子就話呢，如果嗰日佢呢冇保持沉默呢，都試唔到啲新嘢啊。咁點解你要入倉啊？嗰日佢話呢，因為見到員工專用個牌嘅。佢就下意識入咗去，因為通常呢都係見到個牌就入去噶啦。同埋呢，佢呢好少去便利商店裏面噶喎。佢就對上一次呢就係好細個嘅時候，所以覺得好可疑啊。佢就話咁啱呢，原來點解你會有手電筒呢？嗰日？
點解嘅？佢話因為舞台上面呢，巡遊嘅時候呢，佢都會用佢嘅手電筒去照啊，就好似幸運符咁樣帶喺身邊。哦，睇嚟你喺呢間店尋日有回報喎。係咪佢好後生嘅時候就做咗明星啦？都係佢自己一直講嘢嘅，而家係因為呢間店呢，就令到佢變成一個聆聽人哋嘅角色啦。哦，佢作咗呢個便利店之夢嘅旋律喎。佢想喺度作下曲，填下詞。好啦，咁就靜靜地去作曲啦。你聽到啲車聲喎，睇下先。老大嚟咗啊！今日咁大雨，老大都嚟啊！架車冇壞喎。老大最近點啊？佢話你真係好開心係撞到嘅，特登提早啲嚟見我啊，因為知道我係最後一日返工啦。哦，佢見到嗰位先生拎住個吉他，有啲熟口熟面喎。係啦，老大唔好去打攪佢啊，佢作緊曲啊。哦，因為聽咗我句說話咧，佢就話以前真係實太信命運啦，係咧唔想個天幫佢決定，佢要自己去行動，係自己去話事，所以佢咧收起啲護身符啊，然後咧就聯絡咗佢之前1個星期都冇嚟同佢買嘢嘅客，然之後咧就問佢咩事啊，最尾咧個客咧仲幫佢買嘢添啊！佢話想要我哋幫佢喎，想整一個 party。你淨係缺嘢飲啫，要好多好多，要40瓶嘢飲，至少有4種，要有咖啡、茶、果汁同汽水，種類越多越好。4種以上啊，咁就叫我哋揀，佢就拎唔到啊，所以叫我哋揀完呢，就拎俾佢啦。咁我揀完啦，40樣啦。係咪 O 唔 OK 啊？佢話 OK 喎，但係好重啊，裝喺個袋度咧會難，佢會搵個箱裝住，俾個箱裝住你啦。你要都40次啊，自己玩自己㗎嘛。佢話佢想開個 party 咧，睇下多啲人識佢，有冇客喎。嘟火嘟到爐火純青啊！
佢話啲顧客多數都係上咗年紀嘅，但係佢想咧揾啲後生嘅客，所以要擴大啲唔同種類口味嘅嘢飲俾大家飲。係咧，你都知我要掃射下咧。佢話佢都要買翻部收銀機喎。佢大客啊，買咗5000幾蚊嘢啊！好啦，佢就將佢掃完啦，放喺個箱度。然之後，因為真係好重，係搬唔到啊，就叫我幫佢搬喺個車尾箱後面。咁我咧就佢架車咧就要喺呢個後門度，後門呢度開放喺度啦，就可以。咁點解前門唔可以放嘅？係都要喺後門度放㗎，因為一樣。好啦，放咗啦。起碼做第一步先啦。如果永遠都唔做第一步咧，就唔知道之後會點㗎啦。你問佢咪咪點啊？佢話佢而家會黐佢咯喎，終於。佢話仲有另外一件事啦，就係之前佢同曾琴同老大講過一句說話，話洋菜係嘅預兆喎。所以咧，因為呢句說話咧，佢咧就係做咗呢一個嘅園丁老大啊，因為想俾佢見識一下，俾阿洋菜見識一下新嘅自己啊。原嚟幾好啊！同埋琴日已經有聯絡過啦，好快就會返嚟㗎啦。同埋講起火嘅事啦，佢好嬲啊，但係最尾都和好咗。問佢幾時會返嚟啦，佢想見佢呀。所以呢，佢哋琴日喺車站嗰陣時就見到啦。佢話嗰一刻好似世界呢都為佢哋安排咗咁樣，搭好咗個舞台嘅。然之後呢，佢呢就冇用佢嘅護身符，冇用佢嘅運氣啊，係直接去主動去問佢出現嘅時間啊。因為聽得出呢，佢呢好在意阿姨啊，3句呢都不離阿姨。佢就唔想自欺欺人啦。咁呢，喺夜晚嘅時候呢，阿姨就畀咗封裝咗明信片嘅信畀佢嘅，佢都唔敢打開嘅，但係對於佢嚟講係好重要嘅。仲叫我收工之後呢，就打個電話畀佢啦。佢要去買早餐啊，要去轉運啊。小智嚟啦喎，天光小智嚟啦。佢話呢啲箱都係背住佢嘅，不過佢已經習慣咗啦。小智嚟啦，同你打聲招呼先。問佢貼咗個海報有幾多個客人啊？佢話而家有20個客人啦。佢就話咧，我琴日咧講咗啲嘢，就令到佢咧有啲 idea 喎。
你想呢，喺配信嘅時候呢，就送阿準嘅簽名啊，即係王子嘅簽名啊。所以呢，喺拎咗一沓嘅海報叫佢簽名啊，但係又覺得唔係咁好喎。問下佢仲有冇啲咩要幫手先？佢話嗰個甜味罐頭嘅客人啊，上次呢幫佢揀開心布丁嗰個客人啊，佢話個布丁搖下搖下氹到佢好開心，所以呢，今次呢，又叫我去再揀啦，要柚子味嘅罐頭啊，冇柚子啦。我要埋單啦，幫佢埋單先。今次呢，我終於記得啦，你冇提我呢，我都記得俾15蚊你。佢話佢聽講呢個店火燭喎，仲有啲招痕喎。嗱，好彩老大都寫到啦，處理咗。哇！佢話我係佢嘅伙伴啊，話可以幫到佢啊。咁小智去咗扭蛋啊？咦，直尾都喺度喎，見到小智就扭蛋。哦，佢話我係佢最鍾意嘅店員啊，所以知道我最後一日返工呢，就梗係嚟啦。係要幫下個忙，側邊坐住喺張台坐住嗰個人呢，就係個明星嚟嘅，想低調啲，唔好騷擾佢。佢話佢唔係追星族嚟嘅。佢話要寫文章啊，所以佢又去到之前呢有蚊嘅地方嗰度坐低，然後發覺呢嗰度嘅景色係好靚噶，所以呢，阿珍琴問佢係咪一邊帶住個殺蟲水去噴，一邊係寫文章，一邊提景啊？
佢之後呢，就返咗去民宿，打電話想同老細辭職喎。咁佢老細有啲咩講啊？你又點講啊？佢話好鍾意喺岩田新聞度做嘢，但係佢嘅心已經唔喺度啦，佢想寫小說，唔係報道。咁佢點講呢？佢話佢全力贊助佢嘅寫作啊，所以而家企喺你面前係全新嘅直美，係小說家嘅直美啊！佢話佢而家就開始啦，多得你拎啲咖啡畀佢捱夜寫作文啊！佢叫我喎，有啲咩事呢？有咩幫到你啊？佢話佢琴日真係做咗個鄉村風味嘅田樂燒啦，好唔好食啊？佢話真係好好食啊，去到而家都念念不忘啊！佢話估唔到呢，可以用佢嚟做田樂燒啊！佢話呢道菜呢，令到佢有靈感啊！佢話想要3罐嘅有金之春啊，但係冇晒咯喎，得返2罐啊！要唔要試其他嘢啊？可以用柚子嚟做嘅田樂燒，佢話係想試下，係啦，有貨嘅，即刻拎畀你3罐，等一等啊！你呢邊老大就講話，佢真係好開心，夜晚終於唔使再嚟啦，佢終於可以日頭每日都可以見到陽台啊！我可以埋單啦！哇，今日買得好多嘢喎，咁俾面啊！佢話會返嚟我哋嘅鎮度啊！呢度有一種特別嘅感覺，好舒服。你以為自己一直偏向西方嘅文化，以為自己鍾意西式多啲，但原來呢，自己都係鍾意鄉下嘅地方啊！你去送咗支岩田新聞嘅紀念筆畀我喎，佢話得20位員工先有㗎。
佢話想呢俾我留個紀念啊，哇真係好啊，返一個星期就有禮物收啦。咦，小智話成功咗喎，小智成功攞到黃金阿薩姆，啊勁啊！話要杯熱可可，問下有冇杯啊？咁既然呢啲都滯銷咗，一直都賣唔出，就用呢啲杯啦。好啦，收工呢之前要打個電話俾阿姨啊，打咗俾阿姨先啦。咁都唔使撳喎，一打就係阿姨咯。佢話佢琴日已經返過嚟㗎啦，我都知你拎咗個明信片啊嘛。佢就話聽講炸咗個炸雞，佢話唔緊要啊。誒，係咪和好如初啦？佢話係啊，佢好識講嘢，喺車站度接我，一直咁傾偈，好輕鬆。然之後佢嘅心都係依然啵啵啵咁跳。但係佢一踏入呢間店嘅時候呢，就好安心。間店呢好整潔啦，啲商品又放得整整齊齊啦，好好啊咁啊。佢話原來阿姨話你識收呢個雪櫃喎，咁犀利。係啊，睇一下就得噶啦。哦，個個人都喺度讚我喎。哦，小智奶奶都有打電話俾阿姨喎。啊？阿姨話留咗啲嘢喺個店度俾真琴，可以喺個置物櫃度搵到佢。咁鎖匙呢？留下嚟嘅嘢對佢好重要。鎖匙呢就喺書架度。好，咁就打開搵鎖匙，打開書櫃。搵到啦條鎖匙，入面係啲咩呢？哇哦！工作日誌，我要睇最上面嗰本嘅工作日誌。
即係藍色呢本。睇下啲相先啦。呢個係阿姨同佢嘅年長，仲有曾琴細個畫嘅畫，有奇怪嘅帽啊！有員工日誌，呢個係阿五嘅工作日誌喎。佢話楊菜已經喺呢度做嘢3個星期啦，但係都記唔住啲啤酒唔可以放喺窗邊嗰個藍色冰櫃，上午嘅陽光就會將個冰櫃磨晒熱，搞到內部嘅溫度低2度，咁樣對商品唔好啊。要分返2個雪櫃，一個呢係飲料，一個係軟性飲料啊。原來阿姨呢都冇一直係模範嘅員工嚟嘅，都係同我哋一樣。入面仲夾咗封信啊！佢話你讀緊呢封信嘅時候呢，你就得到一個小嘅紀念啊！係一間唔起眼嘅小店，平凡無奇，唔知可以開幾耐嘅店。佢就係記得每日清晨開門嘅時候，安靜嘅夜晚，同埋店裏面充滿顧客嘅笑聲。呢間店呢就好比人生，單純、短暫，充滿意想不到嘅相遇。如果你讀到呢封信呢，即係你係最後呢一日嘅 moment 啊！等我哋嚟感受呢一刻，係將記憶永遠都留喺自己嘅腦袋度啊！就感受下啲聲啦，感受下呢個空間啦。唔知大家最尾辭職嘅一日係點嘅呢？8月の空